我其實都幾服你班友仔啊！呢個長假咧，你哋真係可以做到令嗰啲5星級酒店嘅浴缸依然立立令，一塵不染，認真本事嚇。大酒店清潔部今次安排咁多人加班，似乎就有啲失策啦。佢哋話係00後整頓高價景區、升價酒店、對抗資本啊！窮遊連個彩你都要攞埋，佔據道德高地啊！真係唔服唔得啊！你班友仔萬幾蚊張飛去睇 AI 人演唱會，炒起立 Bobo 嘅時候，又係另外一種姿態嘅喎，真係冇辦法唔承認，好難跟啊，大佬！嗱，有啲嘢老實啲，話即使經濟差，慳住都要玩，坦蕩啊！但係唔係個個都係咁呢？曾經黃子華講過，如果你冇時間談情，就請跟我去露營。嗱，好明顯嗰陣時係唔關個經濟事啦。純粹係出於一種務實嘅態度，你個帳篷一樣係可以搭喺酒店房入邊噶嘛？但係而家密密麻麻嘅聯排帳篷入邊，你又不自覺咁樣搭起帳篷，你會唔會多少有啲唔好意思㗎？至於唔住酒店搭帳篷或者喺車度瞓，算唔算係窮遊？又會唔會好失禮？我又真係唔係好識定義。嗱，以前呢啲人呢，開住豪車買票夜上白雲山，着住部車恰一陣。油費難道唔夠 book 間房？你又點可以話佢哋係窮遊呢？嗱，唔好理人點睇，冇人會知你咩情緒。即使肉身寒酸，但我哋精神豪邁。但真係唔好夾硬嚟啊！如果認為咁樣旅遊係捱苦，去到先嚟講啲掃興説話嘅話，就真係情願喺屋企打機好過啦。邏輯呢，一定要自洽，一句鬼叫你窮就破防嘅話，咁就唔去好過去啦。人哋慳錢呢係呈現美德，你就變成咧因為自己收入少，所以只能夠窮遊贖罪，咁又何苦呢？但講真，一次半次好啦，真係唔好望自己一直都係咁。如果捱世界係賺閱歷，你啲閱歷已經夠晒豐富㗎啦。狼狽嘅生活又能夠換幾多閱歷啊？一直狼狽嘅生活又點可能激發一個人嘅動力啊？真係希望你以後搭帳篷咧都係貪得意為興趣，又或者別有用心都得。就千祈唔好係因為窮，不過你都咪話都要搭帳篷窮遊啦，仲要落場雨俾你嘆下，個天有時真係會認住你追住你嚟考驗嘅。而人生呢，就好似個帳篷一樣，漏水咩？多數係因為自己拉鏈冇拉好啊！點讚啊正能量！